大家好啊，歡迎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係史蒂夫，我係大夫。咁最近政府咧又話要放寬一啲措施咯喎。係啦，咁喺呢個3月29號咧，政府咧就正式咁啊，喺新加坡之前一啲 Covid 嘅措施咧，又開始放寬嘞喎。冇錯，我見到放寬嘅程度都非常之大喎。我覺得今次嘅放寬應該係咁多次嚟咧放寬得最多嘅一次啊，因為咧我哋終於唔使戴口罩。係啦，咁雖然咧就係室外唔使戴口罩啦，但係咧室內咧仍然都係要戴口罩。室外唔使戴口罩咧，已經令我好興奮。係，我真係非常之開心啊！特別我哋中意踩單車嘅人咧，哇，真係非常之好。因為你踩完單車之後休息，你唔需要戴翻個口罩。係啦，咁啱先阿史蒂夫講到啦，係室外啊先唔使戴口罩嘅，咁室內仍然都係要戴口罩。冇錯。咁究竟咩係室內咧？室內咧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一啲密閉嘅空間，譬如係 lift 啊、office 啊、商場啊、一啲HDB 嘅店鋪啊、hawker centre 啊、coffee shop， 全部咧都叫做室內嘅。咁室外係咩咧？室外咧就係一啲譬如 HDB 樓下嘅 void deck 啦，又或者係巴士站啦。咁其實今次咧呢個室外唔使戴口罩呢個措施咧係 optional 嘅，你可以選擇戴或者唔戴嘅。咁譬如話你覺得如果室外唔戴口罩都覺得好高風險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戴翻口罩嘅。其實我覺得呢個措施咧真係喺亞洲咁多個國家裏邊咧，都算係一個先驅者咁。因為我暫時就未見到啲亞洲嘅國家咧係俾人哋唔戴口罩嘅。通常俾大家唔戴口罩嘅地方，通常都係歐洲啊等等地方咯。就好似上次去到歐洲旅行啦，其實見到大家都可能有啲戴有啲唔戴啦，都唔係話一個強制性嘅措施嚟嘅。同埋咧，終於可以呼吸新鮮空氣啦。咁所以咧，真係非常之期待嘅。係啦，咁除咗呢個唔使戴口罩嘅措施之外，仲有啲咩措施係放寬咗嘅咧？第二樣嘢令到我最興奮嘅地方咧，就係10人嘅聚會，依家可以10人嘅聚會啊！係啊，咁真係好誇張喎。係啊，做運動啊、食嘢啊、任何嘅活動啊，基本上都可以10人嘅。咦，咁食嘢嗰係咪任何餐廳都可以10人咧？理論上咧就係全部餐廳都可以10個人嘅，因為啲 hawker centre 可能唔可以10個人啦，咁就視乎翻唔同嘅 hawker centre，但係餐廳基本上咧就可以10個人嘅。咁如果係大家庭嘅話，就可以一次過去茶樓度飲茶咯喎，依家。係啊，一啲圓台嘅時候咧，真係非常之正，10個人圍住一齊坐啊，幾開心。喂，真係好耐冇見過咁多人可以出去聚會咯喎。都幾興奮呢樣嘢其實。咁你打波係咪都可以有10個人打啦？依家。係啦，打波咧就可以10個人打，因為之前咧5個人嘅時候咧，真係非常之唔方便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打籃球嘅話，大家知道通常都係啲雙數噶嘛。咁如果係3打3嘅話咧就唔得啦，因為多咗個。最多就係2打2，依家10個人嘅時候就可以5打5或者4打4啦，咁就非常之方便。咁真係好正喎！依家第三樣嘢令到我非常之興奮嘅咧，你估係咩？我估啊，應該都係關旅行事㗎啦。係啦，因為旅行咧係我哋最中意做嘅嘢啊嘛，係咪？咁由4月1號開始咧，所有嘅飛機咧都唔存在 VTL 㗎啦。即係如果飛翻嚟新加坡係唔使特登揀 VTL 嘅航班嘅。係啦，咁以前咧，如果大家有去過旅行都知道啦，我哋翻嚟新加坡咧係需要揀一個 VTL 嘅航班嘅。咁嗰啲 VTL 航班咧就有啲限制嘅，有啲咩限制咧？譬如係某啲時間有啦，或者某啲日期先有啦，譬如逢星期1、3、5啊，或者係逢星期日先有嘅，又或者係淨係得5點鐘有嘅。咁呢啲情況咧就會好複雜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有可能就好貴啦，俾人搶到好貴啦。咁我之前喺歐洲翻嚟嘅時候都見過啦，我以為 VTL 機咧冇乜人，結果咧坐滿晒人嘅。哇！咁應該真係好貴喎，俾人搶到。係啦，咁有時咧就真係好貴啦。咁有陣時可能冇位坐啦，有陣時就可能個時間唔啱啊。因為你可能請假，你請到嗰日啦，咁結果原來唔得喎，嗰日冇飛機翻嚟，冇 VTL 機喎，咁你可能要前一日翻嚟，咁就蝕咗一日。咁依家就真係 flexible 咗好多咯，即係你可以揀自己中意嘅航班啊、時間出發，就限制少咗好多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咁如果出現咗呢個咁 flexible 嘅一個旅行嘅話咧，咁我都相信咧，越嚟越多旅客咧會嚟新加坡消費。冇錯，特別新加坡而家係亞洲入邊啊，為數唔少國家真係開放俾其他人入嚟嘅國家嘛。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競爭優勢嚟嘅。咁都可以進一步咁推動翻新加坡呢個旅遊業嘅發展啦，係咪先？佢嘅復甦啊等等咯。咁除咗對於外來嘅旅客之外，對我哋都非常之方便。咁我哋去完旅行翻嚟，都係唔需要擔心有冇 VTL 機翻嚟，咁啊隨便揀一架機翻嚟就得啦。咁當然啦，一定要打針啊，先可以暢通無阻咁翻到新加坡。咁如果你冇打針嘅話咧，就有可能需要隔離啦。我想問嗰個咧，之前唔係入新加坡咪 on arrival test 嘅？咁依家需唔需要咧？由4月1號開始咧，都係唔需要嘅。哇，咁真係好正喎！嚟新加坡真係好方便喎。如果以前嘅話咧，理論上咧，你係需要做一個 on arrival test 啦，即係你由一個地方嚟到新加坡，咁你去出機場之前咧，你就做一個 test，咁做完 test 之後，你仲要翻屋企等結果，有結果你先可以出街嘅，係啦。咁嗰個 test 其實都幾貴嘅嗰時做，但係跟住陸續到新加坡政府就 PCR test 變做 ART test 啦，係咪？
咁 ART test 已經平啲㗎啦。咁依家咧更加好，就 test 都唔使做。哇！真係一流嘅呢個措施。係啊，咁如果你係打晒針嘅時候咧，依家你唔使揀 VTL 機啦，一落機攞埋行李即刻翻屋企。我記得歐洲係咪其實如果你 pre-departure 同埋 on arrival 都唔使做 test 㗎而家？咁其實係取決於某啲國家嘅，有啲國家都係需要嘅，因為可能佢比較嚴，因為歐盟裏邊咧其實唔同國家咧都可以制定一啲自己嘅入境政策嘅。哦，但係如果某啲國家係唔需要嘅話，就可以其實你連2個 test 都唔使做喎。係啊，但係新加坡咧依家仍然需要呢個pre-departure test 嘅，即係你喺翻嚟新加坡之前你去做一個 test 嘅，咁嚟到新加坡你就唔需要做個 test。其實都算好方便㗎啦，真係。我覺得已經好方便。因為我冇記錯嘅話咧，你翻嚟嗰陣嘅 pre-departure test 咧係可以做 ART test 嘅。咁當然啦，都係需要專業人士 monitor 你先至認可啦。咁除咗旅遊方面啦，咁新加坡喺娛樂方面應該都放寬咗好多㗎啦喎。係啊，冇記錯嘅話，應該係一啲 concert 啊，一啲birthday 嘅 party 啊，甚至乎係一啲嘉年華，應該都可以開始陸續咁開翻俾大家玩。咁我記得之前啦，如果你要去婚禮嘅話咧，其實嗰個婚禮咧係有呢個人數限制嘅喎。即係話可能唔可以超過幾多個人下去咁樣嘅。但係依家係咪冇咗呢個限制咧？依家咧就唔係冇呢個限制嘅，但係就放寬咗。即係譬如之前個 capacity 就係50% 啦，依家就75%，咁就可以好多人一齊參與同一個活動咯。哦，咁都好好喎。同埋仲有一樣嘢係咩咧？就係呢個 live band 嘅開翻。哦 OK 喎，即係巴入邊嗰個 live band。係啦，巴裏邊嘅 live band 咧就可以開翻啦，咁就可以繼續表演啦。哇，好正！呢個真係其實咧好耐都冇聽過嗰啲 live band 嘅演出。其實你喺巴度飲住酒聽啲演出，其實都幾寫意嘅。冇錯。咁如果呢啲措施都陸續放寬翻嘅話咧，咁新加坡其實多咗好多嘢玩㗎咯喎。真係非常之期待。其實，咁我都希望終有一日咧，新加坡咧就室內啊、室外都唔使戴口罩。我都好希望將來新加坡可以睇翻啲大型演唱會啦。其實都好耐冇睇過演唱會，真係。係。好啦，今日影片就嚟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仲有其他嘢希望新加坡政府開翻嘅話，都可以 comment 話俾你聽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咧，記住 like 啦、subscribe 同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